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網民呢強烈推介呢一間老字號盛記粥麵啊！好多人都話佢嘅招牌雲吞麵呢超正，咁我今日專登過嚟佐敦試下佢先，究竟係咪真係咁貼地、咁好食、咁深入民心 ？OK， 好 ，Let's go。一個雲吞麵啊！雲吞幾粒啊？4粒。OK， 好，雲吞麵先。多謝晒。加多個凍薏米水啊，唔該。呢個。今次就點咗經典嘅招牌雲吞麵啦，41蚊。咁加多一杯凍嘅薏米水就加10蚊啦。咁睇下個餐牌先。呢度呢嘅選擇呢都多得嚇親人啊！由豬心撈麵黃沙豬膶麵仲有南乳炸雞翼啦，海南雞飯都有，哇！甚至生滾粥都有埋喎。咁細個廚房都可以做到咁多樣嘢，會唔會對出品大打折扣呢？好啦，唔好諗咁多，食咗先講啦。間餐廳入到嚟都算乾淨嘅，都係普遍嘅香港茶餐廳嘅風格咁樣咯。等咗一陣，雲吞麵就上台啦。哇！咁第一眼望到啦，個份量絕對唔嘢少啊，都比其他雲吞麵世家嗰啲呢大碗好多啊。佢個麵呢就麵底就金黃色啦，鹼水味呢係有少少嘅，但係好極微咯，就唔需要加任何調味料都可以好順口嘅。生麵嘅份量呢都非常足夠啊，一碗麵再加杯飲品絕對夠飽啊，中午嚟食都夠飽噶啦。不過呢，我又想講下杯薏米水啦。咁呢一杯就有少少失望咯，下面就薏米太多啦，飲到半杯呢就已經見底噶啦。仲有呢，我叫呢一杯薏米水係凍嘅，但係都唔算話好凍咯，都係薏米太多啦，水太少啦，咁味道係偏向淡嘅。飲品呢一個部分呢就麻麻地啦。唔知各位有冇發現呢？佐敦嘅雲吞麵嘅價錢呢，竟然間間都可以唔同喎。例如好似耀記38蚊啦，麥文記51蚊，麥奀記就46蚊啦，而呢一間呢就41蚊，4間都完全唔同價錢啊！啲雲吞麵都好啦，咁繼續講埋個雲吞啊。咁我覺得呢最正係呢個雲吞啊，標準嘅汕尾金魚造型啊，皮薄到呢可以見到入邊啲餡嘅。咁都係一啖一粒啦，蝦肉呢就爽口嘅，彈牙嘅。咁仲食到啲大地魚粉胡椒粉仲有蝦子喺入邊，都幾提鮮下。個胡椒味呢亦都好出啊。咁味道層次感非常豐富啦。咁就真係皮薄餡靚咯。41蚊呢個價錢呢，喺佐敦食到咁大份咁高質素，又有咁有驚喜嘅雲吞麵，就真係好有性價比啊！直頭爆燈啊！咁食得飽之餘啦，又咁正，絕對值得一試啊！唔知各位喺盛記食過未呢？或者邊款係最受你歡喜啊？不妨大家留言討論下。臨走前記得讚好、訂閱，仲有撳埋隔籬個鐘仔。我哋下集見。好啦，拜拜。